一場過放鬆啲心情，放鬆啲心情就得㗎啦，其實。跟住打唔打埋團二啊？要啊！打埋呢一個先，打埋呢個先。準備啊！大力咗幾多啊？隻冰女換咗上一層我冇咁多技能貼冰，係好明顯真係睇個傷害。因為我上一層我冰嗰啲小怪我冇技冰個王，因為我同花仔研究過啊，嗰時我用冰女玩偽火，哇疊長冰打主教，真係唔 work。純冰同埋偽冰爭勁撚遠。啊！我攞小金錘搏啫，依家。我同你一齊去拉皮皮，我同你啦，由得佢哋打先。我睇下你拉唔拉到佢啫，拉唔到我破火。得喎，拉咗佢。得。因為佢冰女多招50呢冰啊嘛，唔使食，我招住不停幫你 refresh。唔使等大技有2層冰。估唔到最後都係要轉冰女呵。諗住救輸出，估唔到佢真係佢，我秒晒。後邊啊！後面咩？後邊咩啊後邊咩？唔係啊！我後面入啊？係啊！哦，佢話拉咗喺後邊。誒唔係喎，有一隻喎，哦，黃銅嚟嘅。嗰隻係等埋未到，等埋未到，到。點啊？喂彈開咗，分開咗兩隻添。打翻埋佢咯！你睇下個輸出表都爭好遠啦！你睇下個傷害打咗上去，係喎。爭好神兵同埋偽兵。我有干擾。亢奮冇落過啊，應該係咪啊？等唔等我同肥肥亢奮？等我同肥肥。等埋真空連爆啦。等跳台之後播放咯，係嘛？啱啱死咗。麗人要奇蹟講啊！要奇蹟，大聲啲喎。第一波唔使，拖完第一波上台之後先放奇蹟。等啦，唔爭再嗰幾十秒。咁我干擾上台之後先放定點啊？上台之後先放。好。叫我就放啦，我聽到奇蹟兩個字我就放啦。上台之後先放係咩？我又要。即係我哋一開頭淨係大敲，跟住爆發同埋群鐵打就波收回咯。落台之後大輸出，咁就行得個咯，咁唔使等化身喎，應該夠時間咯。 30秒咯。 30秒啊！即係要控血啊！唔使，唔係照打啫嘛就咁一技會嚼到佢跳台為止。要打死佢都得嘅。應該有你而家有冰咯喎。你上完台之後咧，一落到嚟再打佢，佢會紫色狂暴啊！一定會上台啊！紫色狂暴嗰下可以直接秒佢。咁我唔開冰。唯快不破。我唔開冰大，等佢狂暴先開。要放咗係要啦。瞓。我都係中咗嗰個啫喱。一開頭實遮嘅。一定係嘅，一開頭嗱，跟住開花啦，準備。睇住落血㗎啦已經。
打好撚遠仆街。佢個頭對住出面，個頭對唔對到入面個頭？對內。又噴口水。放解像啊！喂，睇佢啦，睇佢啦。神奇，4、3。喂，神奇去邊？唔好遠。係啊，得就隔離啫，就隔離啫。我水個先好。 OK， 落嚟就一波秒啊！係啊，爆發冇不符旗手，係啊，係啊，全落。大口。係咪爭機？好嘢！真係好快啲，我先講最佢會機。後邊後邊咩啊？咩啊？有啲咩？我啱個面具唔記得執添，啊呢度。我執咗啊，第一關。雖然唔記得執你有咩用？打龍 part 1嗰時可以開個防毒，咁就唔驚佢。經典經典唔使唔使打柱咧？唔知經典唔知使唔使打柱咧？打六龍正體，我哋P4係唔使打柱噶嘛？可能打穩陣，如果我哋入到，屌講埋啲衰嘢咩？如果入咪係咯，會入唔到咩？咩啊？防冰啊？唔係啊，無敵不符，佢咪震嘅打文章，跟住就要打柱，打完柱之後六龍飛起，舐一舐中間個無敵不符，跟住佢跑去前面，正常係咁打噶嘛。我哋依家佢一打文章震，我哋就直接飛去前面啦。其實要打柱嘅，打柱先有嗰個無敵不符。因為佢而家有個無敵位，唔使打柱啊！啲唔使打柱？佢應該過咗啦嘛，咪直接問佢咯。程咪過咗啦嘛。打電話問功課啦。哦，係咯，係啊，好5啊，秒干擾。好，咁近城隍廟都唔就好，黐咪都自己好好。花仔咧？出咗花仔有爆講法。界啊，程咪。 130 130喎。咁一開波唔使亢奮住嘛，因為夠啦，應等等該。近期有。咁我一開波干唔干擾啊？一開波干唔干擾啊？呢個干擾干擾干擾。我入嚟㗎啦。干擾。手咧，旗手落埋。落埋好，落埋。爆發群好，好。解像落咗啊，長友啊。你啊！最緊要去到差唔多嗰陣時先要落嗰個，走啦！望住佢哋啲血。我話走啦，要快啲走啊！呢個嘲風啊！交鋒突然間就會助走㗎啦。係啦，讀啊！準備跳！哇！綠光喺地下呢度。哇！冇亢奮得唔緊要，綠光走，哇屌同我，唉仆街！其實佢同一個位㗎，永遠綠光啲都係同一個綠光位咁滯。再嚟大跳，睇跳，大敲咗。哇！殺殺嚟啦！好死咗嗰啲復活啦！快啲食爆發，冇不符，補血係。好血。得，秒到。秒埋，衝啊！緊啲。搞掂。好痛啊，痛好多啊！唔記得放咩啊？亢奮。我有干擾㗎。
放一個要等亢奮係咪得？放一個啊，放一個啊！埋先。花仔唔係得，係，要兩個礦。阿花仔放咗，但係兩個安全啲好似。嗯。等埋個干擾行咯。哇！啲 MP 乾水到，打得太快，直接招風，跟住佢都出咗3招啊嘛！啲時間好難就，因為佢招風完 reset 晒所有嘢，你唔知佢幾時出。係啊，正常招風完佢好快就咀咒噶啦嘛，佢又出咗3、4招喎 ，loop 咗2次跳。綠光通常都係慢慢行，唔使扭個波，同埋企後排咧，易啲避嗰個地爆嘅。係啊，執面具嘅呢度，係喎，又唔記得執添，執咗啦。下次咧放塊鏡喺中間咧，即係喺個王前面咧，可以頂到啲毒㗎。頂到，但係嗰陣已經褪晒啦嘛。象都可以擋嘅，不過要遠。係啊，象都擋到㗎。要遠少少。克拉漢嗰三個火球摸到塊鏡都擋到嘅喎。象都擋到。20秒。咁啊，干擾。過場先啦。花仔30秒啊，花仔。103秒啊。哦，103秒。等啊！就咁食埋個干擾都要等多30秒。正常有秒啊，蜘蛛。等到70秒咯，咁食個干擾跳埋台有阿花仔就有啦。呢個阿神奇可以放先喎。神奇而家有噶嘛？神奇有嘅，係。我有干擾啊，落嚟嘅咯。係等阿花仔到70秒就得啦。70秒。係要開波放喎。放咩啊？放啦，唔好慳。係啊。放粉落嚟啊！我落埋奇蹟。係啊，最驚佢啲蟲仔飛出嚟嗰度啫嘛。係啊。OK， 好。過嚟瞓啲。好。貼緊啦。哇！好多兵啊！秒咗，得。小心蟲窿啊！過嚟瞓啲。跌咗㗎啦，應該掉快。好。呢度。好嘅。走啦，噴完啲。打埋啲細蚊仔啊！喂，咁多人過嚟，介佢細蚊仔啊，好驚啊！我見你係，我見你哋話有冇位㗎？邊個夠膽？等埋，好齊晒。好，好撚痛，未使補亢奮住。哇，秒咗！未使補亢奮。點解嘅？哇！咩？你啱啱冇過亢奮啦咩？冇咗啦。都冇一血。嚇係咩？即刻冇咗亢奮嘅，即刻完咗個亢奮，跟住就俾個蜘蛛仔。啲技唔啱得㗎啦，全部都落其實有一波打一關打。走啊！睇住啲烏蠅仔啊！咦，睇唔撚到個網得咗喺個巢出邊，我睇唔到。20秒干擾，巢真係好戇鳩，勁撚運氣咯。如果你俾企正喺個地啲殺得，企正喺嗰啲窿嗰度啊！啱啱我睇唔到啊。唔使補血先。要啊！我落支血手先。落啊！依家邊個死啊？依家干擾都落埋啊，落晒。C君同埋邊個？神奇嘅係咪啊？我要勁小心。依家係死咗 C 君同神奇啫嘛，依家。係。我都死咗，火柴。火，係喎。
常打埋哈拉漢就應該唔使死㗎啦。係唔係㗎，可能佢落石嗰都勁痛㗎。係落石勁痛啊！係啊，落石貼龍好似就唔中㗎咯喎。會容易避啲咯，要第一下咯。要貼住埲牆咯。避完冰或者火之後，要整個群鐵咯。同埋我哋避冰火之前應該要企喺中間先喎。打完呢隻先，不過打完呢隻。打完呢隻先。120秒等人啊！開完花先放技啊！頭兩條血就係就咁疊冰普通打。咁奇蹟咧？好。你識唔使？唉，啱啱好唔使，踩中。唔使啊！我聽你講啊，你叫我騎蜘蛛鬥。聽你講，聽你講。咁我照開完花先干擾喎。啊！照開完花先干擾。咁就得啦。93花仔嗰個咧，93。花仔93，係啊，係啊，要等花仔一陣。神奇咧，又要入翻落個窿度，好搞笑啊！去觀光咗一條隧道度。開完花落第一個，跟住第二個就再嗌。開完花我落。阿肥肥，開完花我落。開完花我落。都喺個囉柚度打應該冇問題。40秒喎而家。OK 啦，係咪啊？又入翻去嚇？40秒。等齊啊嘛，都應該有嘅。OK 入嚟。有嘅。要戰敲。神奇樂先咪都。你行開曬個一前一後俾我放步。有解手啊！血仗啦，解手血仗落咗。小兵背脊啊，背脊打，係俾拉緊一邊。出血。解手都落咗㗎啦。去翻個背脊嗰度打，唔好同坦企埋一齊。係啊。你哋嗰啲位移技，OK 得。頭先藍啊，藍色。保不符，跟住抗翻。咁咪翻其實我哋打咗先。落埋旗啦，唔理啦。OK。落咗，解手落埋㗎啦。落晒好。因為你奇蹟咗有技。冰。裝 B。睇住火球。屎球。兜翻嗰個後面打，唔好同企埋一齊。火鳥。睇技。睇住我條小白緊。飛。捉咗我。捉人。捉咗。打。有冇冰爆？喂，黑洞啊，係咪？唔係。火勁。解手。要補。翻緊嚟。轉頭集。咁佢開完花先。中間亢奮。燒死啦！有啊，北作冇啊。唔得，燒死咗。燒死啦！睇唔到啲人啊！你插喺中間得㗎啦，得。火，你啲解像嗰啲插晒喺中間得㗎。有啊，插咗。有冇亢奮？我冇亢奮。我冇咗亢奮。Oh shit！喂，我未有干擾啊！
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。誒個咩嚟㗎？解咗放大兵冰冰女唔怕嘅，冰女。跟住小心黑哇洞，撲街啊！界哇屌！我冇啊，我練咗啊，俾人。我都冇啊！我喺中間打緊，佢無啦彈開嗰下秒咗喎，燒死啊！肥肥捉人啊！依家就係咁捉人，有亢奮都死喎。燒北喎，有抗反死，同埋我啱啱佢默認咗我食咗4下黑球咯，我貼住佢打佢彈開，我食咗4下黑球，一下秒咗咯，20萬先。大兵係啊，冇得貪刀啊！一下一下打你嘅，撲街哇！會爆炸嗰啲逼屌佢，會爆啊！要跑啊！一定要跑，一定要係咁跑。唔係啊，佢個兵仔佢屌會爆炸㗎，我冇踩到都死㗎，仲有得佢會追住爆嘅，但係嗰個碌柒啦，得翻一張飛啦。等佢捉先啦，等佢火球。黑洞，埋啲啊，有機會火風。大兵啊！要離開啲兵啊！啲兵你唔踩到佢，自己會爆炸。跟住捉人，唔係未必㗎，隨機嘅係啊。仆街肥肥肥叻嘅。我屌，我閃呢個又閃，仲有半條姜隻條。我見到你哋。哇！嘅啊！屌我閃避咗第一下，佢再閃喎。火風，火球接火風，燒死。都係呢幾招不停碌咯。我啱啱第一條血燒死嘅我。係落2血先真係打咯，要頭先3血已經打緊啦，快咗就係。點啊？啲力太大力轉血啊！咯，你2血要等佢出咗一次黑洞先再埋翻去。哇！聚集能量嘅咩？逐日機嘅佢啲招聚集能量，大兵啊，大兵！一定係放啲範圍機，或者係快速火球捉啊！捉人，跳開咗。我捉唔到，冇咁大拳頭即刻。黑洞，哇！呢招真係避無可避喎。要計時喎，係咪要計時黑洞？最大鑊係黑洞，黑洞要計時，我唔記得咗以前點打。其實應該係要留落2血嗰下先爆嘅，咁就快唔到。都要睇下佢出咩技，好似啱啱第一場咁樣，其實我哋係咁等輸出。2血之後，等佢出咗一次黑洞先圍埋好佢。黑洞之後我哋就即刻先至亢奮啦，黑洞之後亢奮扣係啦，扣住個亢奮。佢個大兵亢奮唔死㗎嘛？係咪啊？唔死嘅佢除咗黑洞之外，其他全部都唔死。死啊！大兵亢奮都死啊！哦，黑洞係會燒 buff 㗎。係啊，黑洞燒不符咯，但我唔記得大兵係咪？黑洞火療都燒 buff。係啊，火藥都燒 buff 㗎，如果中咗。我哋變撚咗卡關打添，不斷出去組過先，出去組過。